Hello，歡迎嚟到堅毅答你時間啦！好快又一個禮拜，又同大家見面啦。咁咧，我今日就想分享一個心得啦，就係心想事成。咁其實呢啲 topics 咧，其實都好多人分享啦。咁我其實 N 年前都已經喺大學嗰度講過呢啲咁樣嘅 topics 嘅嘢啦。咁但係咧就我發覺好多人咧都可能就係仲係比較迷茫啊，喺呢啲事情上邊。咁啊咁啱我又有啲個案啦，又可以分享下啦。咁一拼就將呢個信息、呢個心得再同大家翻嚟覆去，再去重溫一下。咁希望大家係可以再掌握得好啲啦。咁咧就 before that 咧，咁我哋嚟緊咧5月5號佛誕，咁咧就有個功德活動啦，就會喺呢一個荃灣嘅一個村啦，唔記得咗咩村添，大家睇翻 post。咁咧就會派呢個1000個福袋嘅活動。咁義工咧就已經係齊腳噶啦。咁依家咧就捐款嘅報名咧就仲可以月底前都仲可以嘅，係啦。咁我哋會集齊大家嘅捐款啦，就買物資。大家如果想捐物資都可以嘅，咁但係每一款嘅物資咧就要1000件嘅。咁譬如你話我要捐一個蘋果咁樣，咁你就麻煩你要送1000個蘋果去到個場地嗰度俾我哋啦。咁係冇問題嘅，即係大家中意捐乜都得。咁啊總之就大家開開心心係將喺佛誕裏邊就將1000個祝福咧就送俾呢個好似係石圍角石圍角村嘅有需要嘅市民啦、街坊啦咁樣，咁就開開心心過一個有意義嘅佛誕。咁其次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個好消息啦。咁我嚟緊我嗰本書啊，即係之前咪話我新年喺屋企就寫書嘅。咁咧嗰本書咧就已經係進入最後審批階段啦。咁封面啊嗰啲都出咗，咁我就會應該係 post 喺呢度俾大家睇個書嘅封面。咁嚟緊可能佢哋話快咯，快就可能即係一個月內啦，咁啊可以係審批完之後就印刷啦。咁到時就可以喺香港嘅朋友咧就可以我會盡量將佢做翻個繁體版嘅 ebook 俾大家嘅。咁亦都係如果大家想 keep 一本實體版嘅書都係冇問題，不過嗰本書就會係呢個簡體版，咁就可以幫你哋寫祝福語啊，跟住送俾你哋啊咁樣咯。咁到時我就會再通知大家噶啦。咁內容就都係我嘔心瀝血啦，咁多年嘅一個心得，希望可以俾到大家一啲嘅幫助啦，一啲嘅啟發啦，都係嗰句。咁係啦，我都好期待我個 BB 幾時出世㗎。咁大家到時多多支持啦。好，咁跟住咧就講呢個心想事成系列啦。咁其實咧近排早上2個禮拜啦，咁就有個會員啦，都係我哋嘅義工啦，算係半義工朋友啦，亦都係會員啦。咁佢咧就同我講，喂由呢個新年開始點嗰個心想事成酥油燈咧，即係我哋新年咪有個特別嘅版嘅系列嘅。咁嗰陣時咧，佢就開始咧就求一樣嘢，咁嗰一樣嘢咧就係要編派到一間好嘅公屋，好嘅 in terms of 咩咧？地點好啦，間隔好啦，新淨啦，各方面都好啦，係咪？咁大家都知依家即係香港呢啲屋嘅短缺問題啦，咁所以要有一個咩都好嘅單位咧，其實就唔係咁容易㗎。咁所以你係要同人哋鬥咩咧？鬥福氣係啦。咁佢咧就新年嗰陣時就開始點特別版嘅酥油燈啦。咁啊一路點咗特別版點完啦，就繼續點普通版啦。即係我哋正常嗰啲能量酥油燈啦。咁佢就點咗大概2個月。咁佢就話佢都覺得好神奇地順利係咩咧？本身佢未點嘅時候咧，其實咧派俾佢嗰間係有少少奇特嘅，我唔記得佢話 location 喺邊啊。總之唔係方便嘅。咁但係咧就仲得意嘅咧就係原來依家有啲公屋咧係佢個廁所同廚房係喺屋外邊嘅。我就我以為喺我嘅認知咧呢啲屋嘅廁所同廚房喺屋外邊嘅屋已經消失咗啦。原來唔係，佢話仲有嘅。咁我本身咧其實係佢係派咗呢一啲類型嘅屋俾佢，咁佢就覺得哎呀即係好唔開心啦。咁
但係佢又喺度糾結咯喎，死啦！咁如果推咗唔要，要唔要又等好耐，或者會唔會被 blacklist 啊？去再難申請啲啊，等等呢啲就好多嘅擔心，好多嘅糾結啦咁跟住佢啲朋友就講話嗱你寫咩解釋信都冇用嘅，就要嗰個人即係幫你嘅嗰個 officer 去幫你寫信先至有用嘅，即係幫你寫一啲 reason 點解你拒絕呢一間要佢幫你寫先有用嘅。咁好啦，咁即係需要貴人啦，係咪？因為即係需要貴人問佢幫你去做呢件事啦，咁然之後佢先可以順利過渡啦。咁好啦，咁佢就開始點酥油燈啦，由新年特別版去到我哋正常嘅版，咁點咗2個月，咁佢好開心啦。近排就收到個 good news，就係咩咧？就係有一個喺好方便嘅。死啊！佢講個 location，唔知係咪啟德咧？係啦，即係九龍區方便嘅。咁跟住咧就嗰間屋係靚則嘅，即係廁所廚房喺翻屋裏邊先啦靚則啦咁交通方便同埋高度都方便嘅，即係景觀啊各方面都係靚仔嘅，成件事成間屋，咁佢就好開心啦，因為由咁樣去到咁樣係嘛，都真係需要一啲貴人一啲運氣㗎嘛，咁所以佢好開心同我分享啦。咁我就話：哎呀，不如你寫下分享啦。但依家我未收到佢文字版啦，即係你知香港人要寫文字係幾辛苦嘅。咁我話：不如你寫下你啲心得啦，你係點樣點啊？送俾邊一個去點樣許願啊？分享俾下我哋啲會員朋友啦，等有需要嘅人都可以參考下。咁可以大家都可以得到呢個好嘅運氣好嘅安排啦。咁佢應承咗寫嘅，但係佢話需要啲時間，咁大家密切期待我哋啲 post 咁樣。咁呢個其中一件好事啦。咁其實每個禮拜都好多好事，因為我見到好多人即係通過治療之後好返啦。其實我都好開心，即係我嘅人生，我覺得依家小人已經遠離。咁跟住咧就好多喺我面前嘅 client 咧，其實佢哋嘅進步咧係真係令到我好開心。咁有個婆婆啦，隻耳仔頭先應該係呢隻係左耳係啦，佢喺呢邊係啦，左耳本身係聽唔到嘢嘅。咁咧後期做咗治療之後咧，依家聽翻60%嘢啦，咁耳鳴仲有啲係啦，但係由聽唔到去到依家聽翻60%，其實佢已經係好開心，即係成個過程佢係好喜悅啦，好覺得好 surprise 啦。咁佢都有周圍同啲朋友講，佢話佢睇能量治療咁樣，即係一個老人家即係講得出口話睇能量治療幫到佢，咁其實都好大勇氣啦。因為你知啦，人哋唔知係咩嚟噶嘛，可能會即係覺得佢怪人啊咁樣噶嘛。咁但係即係好開心見到佢進步啦。咁跟住婆婆又好好笑容嘅，即係我覺得咁樣有陣時啲人咧，你係一個開心愉快嘅人咧，你自然會遇到一啲好人好事，即係例如婆婆好好笑容，好 nice， 好有禮貌，咁佢就會遇到我幫到佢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種係一個連帶關係嚟嘅。咁所以我哋咪有一集叫大家一定要開心啊，要笑啊，要保持一個好樂觀嘅狀態，就係因為其實呢啲嘅狀態係會將你帶到去，容易啲將你帶到去一啲好嘅事物上邊，或者好嘅貴人身邊。咁所以千祈唔好忽視少少嘅笑啦、開心啦、積極樂觀嘅呢啲嘅心態咯。所以亦都唔好忽視咩咧？亦都唔好忽視你哋覺得理所當然嘅發脾氣啊、鬧人啊、詛咒人啊、串人啊嗰啲，亦都唔好忽視呢少少嘅摧毀力或者破壞力。係啦，咁呢啲我哋以往都講過，因為所有嘅能量所有嘅心態能量都係可以累積。當你慣性係中意藐嘴藐舌啊、講人是非啊、串人啊，咁其實當你覺得串一次半次冇所謂啦咁其實咧，當你累積到一個能量值嘅時候咧，其實嗰個就會牢牢咁樣黐住你，然之後咧你就會係遇見呢啲人啊。即係大家同頻共振啊嘛，係咪？咁所以其實我會發覺我依家嘅個案啲人都係好樂觀嘅，即係本身佢係一個好人先啦，即係唔係好人我諗都冇緣分大家遇到啦，係咪？即係本身佢係一個好人啦，樂天啦、正面啦、善良啦，善良呢個我都覺得係好重要嘅一個點嚟嘅，善良啦。
咁佢就會慢慢唔知點解就會嚟到我身邊，幫到佢有需要嘅問題咯。咁所以呢個係我自己都覺得好感恩啦，遇見大家都係一啲好人。咁我哋個 admin 啦，就即係嚟咗佢呢度做，佢都好開心。佢就話呢度啲人真係好好，即係無論我哋啲會員啊，或者上嚟買嘢嘅人啊，其實大家都係好好。咁所以佢好開心，自己係被一啲好嘅人去圍繞住啦，咁樣。咁我相信大家都好希望有一啲 positive， 即係正面積極嘅能量圍繞住你㗎嘛，係咪？咁呢個其中一個我覺得開心啦，婆婆嘅事情啦。另外一個又係啦，另外一個又係佢一個男士嚟嘅。其實我啲客比較少男士，但係呢個男士佢仲要係即係資深嘅醫護界嚟嘅。咁啊就係工作上啦，令佢好大壓力。咁跟住就好多問題，即係由佢最初嚟係成個腦閉塞，process 唔到，人哋講嘅信息佢 get 唔到，即係轉唔到啊，個腦轉唔到。所以喺工作上好多困惑，好多問題出現，因為人哋同你講嘅嘢，你process 唔到，咁你就執行唔到嘛嚇。咁佢仲要係即係比較高級嘅管理嗰個層次啦，咁就會形成一個負面循環啊！即係自己狀態唔好，跟住工作遇到問題，跟住自己又唔開心，一個非常負面嘅循環。咁去到依家幫佢解開咗。其實佢嗰個負面循環就會導致到佢身體有長期嘅痛症啦，咁跟住心臟又會有好強烈嘅跳動啦，即係咁跟住仲有啲咩咧？仲有佢個免疫力都係麻麻地啦，等等呢啲，因為都係由情緒而帶動嘅一系列嘅問題。所以其實大家唔好忽視情緒呢個問題，情緒呢個問題就會令到你身體一系列嘅問題都會一路出現咯。咁呢啲問題甚至乎係一啲資深醫護界佢都係處理唔到嘅，因為即係大家明啦，其實坊間西醫學其實就係處理一啲短期性急症嘅嘢啊，做手術啊，呢啲係耍家嘅。咁但係長期病患嚟講咧，西醫藥真係唔係一個好建議啦，我哋唔係好建議嘅一個方法啦，因為即係始終用化學藥物啊去處理一啲長期嘅問題，咁其實都係有違背於人體本身嘅自然嘅法則啦，咁樣。咁我亦都唔可以講太白啦，大家自己去理解啦嚇。咁所以係咯，見證到佢由咁嘅狀態，咁跟住依家哇，尋晚嚟，咁佢就話好開心，依家個腦轉到啦，所有啲工作問題過嚟嘅時候咧，佢都可以游刃有餘啦，即係佢可以應付到雖然係好多工作好大壓力，但係佢會發覺自己應付到，跟住信心又爆棚啦，又高翻啦自己嘅個人嘅自信心。咁跟住佢會覺得放工唔係再攤喺度劈泥咁啦，即係放工仲有20% 嘅電可以即係俾佢感受到，即係個人成個狀態嘅人生活生命都唔同咗嘅狀態。咁跟住心臟又好啲啦，咁跟住瞓覺好咗好多啦。仲有咩咧？仲有佢個免疫系統亦都係有所提升啦，咁樣等等呢啲。咁所以都係佢又係一個善良嘅人嚟嘅，即係嗰啲點講咧，冇乜攻擊性，唔會走去欺負人啊，即係屬於一啲高級管理層，佢唔會有個心態去壓榨欺負，即係都係一啲善良嘅人嚟嘅。咁所以又好開心啦，可以幫助到佢，即係達至到佢理想嘅一個生命嘅狀態，或者一個情緒啊、工作嘅狀態啦。咁呢度其實佢都有喺我本書度寫分享嘅，咁到時大家有機會睇下啦。咁跟住就另外一個又係啦，尋日又係尋日見，係啦，尋日見佢咧就係之前娘娘都分享過佢嘅故事啦，就係即係其實佢係一個叻女啦嚇，喺大公司做高管啦。咁但係你知大公司咧，其實喺呢個經濟環境底下咧，其實好高壓嘅。即係大家唔知有冇大公司高管嘅朋友啦嚇，即係上邊又有老細，上邊再有老細啦，即係 CEO 啊。之上其實都仲要交代俾老細啦，咁等等，所以一層一層壓落嚟咧，其實佢屬於中高管理層咧，其實喺個咁嘅經濟環境底下，其實好大壓力嘅。咁啊，尋日其實好開心啦，聽見佢嘅人生價值觀都有改變，因為以前咧成日都會
佢傾向咧就會比較感性啲個人，即係感性 in the sense 就係話，譬如去睇一個問題，可能就會投放咗感情落去啊。咁但係即係我想分享大家一樣嘢就係，你想心想事成，其實咧要有一個竅門，係咪叫竅門咧？或者有一個秘訣就係，你哋一定要分清楚理性同感性先。咁當你能夠分清楚理性同感性幾時運用嘅時候咧，你就唔會用錯 energy。如果你冇用錯 energy 嘅時候咧，你就會好純粹可以將你裏邊內在累積嘅嗰個能量咧，就可以同宇宙個信號連結而產生一種一個 manifestation， 一種顯化嘅狀態。咁所以咧，個人如果越情緒越情感越裏邊越混亂嘅時候咧，其實你所能夠 manifest 出嚟嘅嗰個狀態咧，就會越混亂同埋越不順遂。咁所以其實秘訣就係喺我哋嘅內修嘅嗰個位，即係所以今日想分享個秘訣就係我哋嘅內在嘅嗰個能量係一定要係嘗試去調教得比較穩定啦，比較純粹啲啦。唔好太雜亂，唔好太雜質，因為人咧好得意，我諗都係人類嘅一個考驗嚟嘅。因為人係有七情六慾啦，有情感世界啦，有理性頭腦啦，係咪？即係 ego、super ego 咁樣，即係大家執着唔同嘅嘢，其實都係即係一個組合體嚟噶嘛。即係我哋有我哋嘅頭腦啦，有我哋嘅感情世界啦，有我哋即係一個再 super 啲嘅 super ego， 即係佢係一個高我嘅監察嘅作用啦咁樣。咁所以咧，我諗呢個遊戲嘅好玩嘅地方咧，就係我哋係可以喺一個咁複雜嘅狀態底下咧，我哋點樣去關關難過關關過，即係香港人嘅用詞啊嘛。你關關難過咩連關難過關關過咁樣樣，類似咁樣樣，就係你點樣好似打機咁樣咧，一關一關咁樣去向上去過咗你嗰啲嘅挑戰啊，可以咁講。你過咗你嘅挑戰，你就會行去另一個階層嘅人生，咁你又會睇到唔同嘅風景。即係所以我今日就揀咗一個好美麗嘅風景啦嚇，俾大家欣賞啦。即係大家企高啲，睇闊啲，其實你個世界咧就可以開拓啲。咁心想事成其中一個，我覺得啲人未掌握到嘅咧，就係點樣去將你嘅情緒或者你嘅感性嘅狀態去調配，去調教，幾時用感性，幾時用理性。咁呢個即係頭先我講嗰個個案咧，就係嗰個好叻嘅女士啦嚇，女性啦。咁咧就係譬如佢屋企已經有一大堆問題啦，屋企阿媽長期病患啊，阿哥又即係有情緒問題啊等等呢啲，都要全部都要佢去 take care， 做好多嘅決定，好多嘅安排咁樣。咁有一期佢就哇樣樣嘢都壓埋嚟，屋企又有事啦，公司又有問題啦，咁跟住上頭又日日要同佢開會啦，壓埋嚟啦，等等幾樣嘢全部喺一個 timing 嗰度，全部喺一個鐘數，全部喺一個日子裏邊發生，所以佢話哇忽然間好大壓力就求助啦。我話得，你已經經歷過呢個階段嚇，你唔好向後望，即係因為咧遇到考試咧，你千祈唔好縮，你一縮咧，其實咧就仲差過你咩，即係仲差過唔考。咁所以咧，你遇見考試，你記翻起你之前你哋都係咁樣去過關嘅，你就將你以前過關嘅嗰個經歷、嗰個狀態嗰個勇氣，其實係一種勇氣嚟嘅，攞翻出嚟，全部將你嘅感性頭腦放埋一邊先，全部將你嘅理性頭腦放翻出嚟，然之後咧就逐 part 咧就喺理性地處理。例如媽咪入醫院咁樣 ，OK， 醫院嗰度可以點樣樣，有咩選擇？醫生點樣交代嚇？咁嗰 part 我都有幫助佢媽咪啦。咁其實好危險㗎當時。咁幫佢媽咪做咗個遙距急救啦。咁跟住就出院咯。咁其實呢個問題我都同佢喺尋日探討咗。咁又拉開 side track 講下呢 part 先啦嚇，因為講到佢媽咪啊嘛。
咁媽咪入院其實係好危險嘅，嗰個即係已經佢寫咗一段文字咧，就係譬如啲醫院已經問佢急唔急救啊嗰啲㗎啦，即係已經老人家有長期病患嚇，依家咁樣嘅情況啊，你係選擇我哋係咪唔需要急救咧？就即係大家都明白咩情況㗎啦。咁佢就寫過嚟啦，咁我就點都好啦，即係調咗啲時間去同佢做咗一個急救先啦，個能量急救。做完之後好快出院咯。跟住其實我想講嘅係咩咧？尋日我都有同佢講，但係其實之前我唔好意思講，或者依家我唔知好唔好意思講，就係即係大家覺得聽得舒唔舒服，就係有陣時人嘅壽命嘅長短咧，你係要明白發生咩事。我同佢講嗱，其實咧喺咁嘅情況咧，嗱大家試下理解啦嚇。我話喺一個長期病患嘅角度嚟講，其實佢已經厭世㗎啦，佢咧其實就唔想辛苦咁耐嘅。即係呢個係個患者本身係唔想辛苦咁耐，咁即係其實早走早着啦，佢嘅心態就係咁。喺我哋理解唔同維度嘅認知嘅狀態嘅時候咧，我哋會明白一樣嘢就係，如果佢孭住呢個業力咁早走嘅話咧，就未必係早着，因為佢個靈魂嗰個業力咧仲喺背負住一堆。或者我用數據化啲嚟講啦，譬如佢依家孭住100嚿石頭嘅啊，咁佢個靈魂孭住100嚿石頭咧，其實喺佢下一個靈魂嘅階段咧，可能就會因為呢100嚿石頭咧一路拖低佢嗰個靈魂嘅下一個階段嘅狀態，即係選擇就會細咗好多。咁如果佢喺呢個時空呢個階段，佢雖然辛苦啲。但係佢將呢100個石頭慢慢喺呢個時空有機會將佢一嚿一嚿咁樣去拎走佢嘅時候，到差唔多數啦，到佢真係可能有緣攞走550嚿石頭嘅時候，佢起碼少咗一半嘅石頭喺身。咁佢喺靈魂嘅下一個階段咧，咁佢有機會咧就係可以高階啲，即係所有嘢都係講重量嘅，即係業力都係講重量啦。我用重量嚟講，即係俾大家容易啲明白。就當你嗰個業力越重嘅時候，其實你就會跌得越低啦。下一個階段嘅靈魂嘅去向，如果越輕輕嘅，其實你就越多選擇，同埋越可以行得高啦。咁依家你係見到佢好辛苦啊，成日出入醫院啊，成日咁嘅狀態啊。咁但係如果依家你有緣有機會幫佢做一啲嘢，你幫佢減輕下啲石頭嘅負擔，對佢個靈魂係好嘅。雖然對佢個肉身係唔好，因為對佢肉身嚟講，佢覺得係仲係受緊苦。所以呢個就係靈魂同肉身嘅嗰個理解嚇，大家自行選擇。即係你首先你選擇之前，你要明白呢個道理先啦。咁好彩啦，佢都好明白我講乜嘢啦。咁亦都佢就話其實佢順其自然啦，即係佢見到咁嘅情況，佢會 send message 俾我。跟住如果我安排到幫佢媽咪治療嘅，咁呢個都係大家嘅緣分，咁咪大家就係按住呢個緣分行咯咁樣。咁佢已經叻咗好多，話翻俾你聽，因為其實佢以前係好感性嘅，即係一媽咪有事咧，一個人就借晒，然之後。但係佢媽咪有事咗好耐㗎嘛，其實即係嗰個長期病患，個人係借晒啊，連帶自己嘅情緒啊，連帶自己嘅個能量值啊都低埋嘅。咁但我今次見到佢咧，係可以咁輕易咁樣去談及呢個 subject 啦，呢個事件啦，我覺得佢係進步咗好多。咁當然即係因為佢都走過好多路啦，即係我哋攜手走過好多路啦。咁所以我見到佢，咦，理性翻嚟咯，將個理性擺咗喺頭咯，唔再係將嗰個感性嗰個情緒放咗喺面前咯。即係佢媽咪出事或者咁危急都冇拖低得佢好緊要喎。有進步。咁所以我係開心嘅原因就係我開心見到佢哋嘅進步，我亦都好開心見到呢個女仔呢個女士啦嘅進步。因為即係有陣時佢哋叫做跟得我耐啦，其實我都當朋友噶啦。咁好多時候上次我唔記得係上次佢升職，咁佢兩公婆請我食飯，咁
即係呢啲即係好似朋友咁樣樣咯，我會覺得佢哋即係大家嘅交流啊，都係即係已經係超越咗普通治療師需要講嘅嘢啦。咁大家都心照啦，好多嘢咁啊，我又記得心想事成系列又可以講埋呢一 part 啦，有時間講下啦。咁咧就係佢哋咧兩公婆請我食飯啦，因為佢升職啊嘛。咁跟住咧喺個食飯嘅過程當中咧，佢就兩公婆係咁一唱一和講咩咧就，哎呀我唔知邊個同事啊，又話喺呢個邊個交友 app 嗰度啊，又識咗佢另一半啊，又好好啊咁樣。跟住佢老公又話係喎，佢又有一個朋友喎，又用咗呢個交友 app 咧，又好好喎，又話唔知識到啲好朋，即係真係識到啲真人嘅朋友啊，同埋唔知點樣又可以一齊啊拍拖啊咁樣，即係兩個一唱一和咁樣啦。咁咧我又好 follow the flow 噶嘛，咁佢哋兩個都喺我面前係咁讚呢個交友 app，咁我就好啦，係翻屋企睇下啦咁樣，咁啊下載咗，跟住就要俾錢嘅，因為咁啊俾錢啦，係睇下咩環境啦，因為其實我咁多年都係即係埋頭苦幹喺工作嘅啫，我唔會得閒去出邊 social 噶嘛。更加冇時間啦，咁啊佢哋咁樣講，咪試下咯，認識下呢個社會現今嘅人究竟係點樣嘅咧？佢哋嘅交友觀啊，又或者佢哋嘅即係社交觀係點樣咧？都好啊，因為我做人嘅生意噶嘛，咁啊去認識下人都好啊。咁啊結果就好有勇氣咁樣去參加咗呢個 app 啦。咁跟住咧就開始有啲人就chatting 咯，即係 text 喎。咁好彩咧，就真係呢個 app 啲人咧，都係好多都係有正當職業嘅，好多都係專業人士嚟嘅，即係比較啲水準啊，即係比較高啲。咁啊，唔會話即係好奇怪咁嗰啲人啦。咁但係咧，都發覺咧，好多人咧，其實佢哋嗰個溝通能力咧，都係好唔同啦，即係根據我嘅認知嚟講好唔同啦，即係我都係一個比較容易溝通嘅人啦，咁但係我都覺得吃力嘅，咁你可想而知，其實好多人都係溝通上係有啲問題，即係啦，比較奇怪啲啦咁樣。咁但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嘅 exploration， 因為我想了解依家啲人啊嘛，咁都識到朋友嘅，都識咗一個脊醫啦，結果我幫襯咗佢啦嚇。咁呢 part 又同心想事成楞埋一齊嘅喎，因為咧其實我自己喺新年嘅時候，我自己都有點呢個心想事成嘅，即係嗰個特別版手油燈啦。咁咧我就有同個天求咩咧，其中一樣就係健康啦，其中一樣就係健康，同埋應該就都有求靚靚嘅咁樣，即係要保持青春啊、靚啊、明豔照人啊咁嗰啲啦。咁啦，好啦，真係喎，其實咧好多時候咧，當你 make 咗個 wish 之後，咁然之後咧，其實生命就會有啲人去帶一啲嘢俾你嘅。咁我記得係之後咧，就有我哋嘅會員導師啦，Elizabeth Chan 啦，咁佢同我講，喂，我投資咗一間脊醫嘅診所喎，佢好好喎，佢哇我幾廿年嘅痛症，俾佢嗰個整兩嘢真係唔痛喎，咁我話咁神奇，咁跟住我話我好似都有啲嘢可以即係整下啦咁樣，咁既然你話你投資，我又去幫襯下啦咁跟住咧就發覺咧都真係幫到嘅，即係去。譬如我依家 keep 住，可能每個禮拜都去做下一啲嘅佢哋嘅微電流啊，同埋一啲類似刮痧咁樣叫筋膜刀嘅嘢啦，咁樣即係通下我啲腳啊，因為我成日坐噶嘛，咁所以其實我啲腳咧都唔係太痛，咁所以其實係又係一樣嘢，就係話當你 make 咗個 wish 嘅時候，生命又會帶一個訊息俾你，而呢個訊息原來係真係幫到我想要達到嗰個目的，就係我想要健康身體嘛。咁我不嬲成日坐喺度，即係啲身體嗰啲叫咩氣滯血瘀噶嘛，即係唔係太通暢。咁個禮拜去同佢刮一刮啦，通一通啊，電一電咧，咁其實咧又唔錯喎。咁覺得嗰個水腫係少咗啦，咁跟住啲腳嘅 shape 又好咗啦，咁樣咁呢個我又覺得係有幫助。咁跟住咪話嗰個交友 app 咪識咗個另一個就係都係類似脊醫，但係佢就做骨嘅，做骨嘅塑形咁樣啦。咁佢咧就可以幫人咧就做頭骨係啦。咁我有興趣喎呢個，即係
despite 我哋係咪咩朋友都好啦，咁但係我對你個 service 好有興趣，咁我結果係做咗佢個客，咁佢就幫我咧 tune 我嚿骨啊，因為咧其實我個頭骨咧不嬲咧就係左右咧好似有隻角咁樣樣咧就會好突出嚟，咁同埋咧佢話咧其實係佢哋睇慣咧，佢哋會睇到咧個人咧左右面咧其實係點講咧係通常係唔平均噶嘛，即係唔平衡噶嘛。咁其實望落去咧，雖然霎眼好似冇乜嘢，但係當你左右面都對稱嘅時候咧，其實望上去咧個人係靚啲嘅。咁我就俾佢 tune 咗幾次之後咧，其實我都覺得咧我左右眼嘅分別咧係平衡咗，因為其實之前我左右眼嘅高低啊或者啲大細都係有啲唔同。咁呢 part 就係咩咧？就回應咗我咧，就係新年話我要靚啊嘛。咁所以咧佢又帶咗個咁樣嘅人。即係雖然交友 app 就未認識到啲咩男女朋友，但係就帶咗一個 professional 幫我咧，就將我個樣咧整翻平衡翻，即係啲骨啊同埋眼嘅對稱啊、高低啊，啲骨質翻咧平衡翻。咁我覺得好喎，所以咧大家係咪見到我咧，即係都覺得靚咗咧？其實係好少，即係可能係2mm或者幾 mm 嘅分別。咁但係呢一個咧就已經係。令你咧就望落去個人係對稱啊，一對稱其實就會覺得個樣係靚咗，係好睇咗。簡單嚟講，順眼咗啦，係啦，唔可以講話真係好靚，但係順眼咗。咁呢個又回應緊，我新年許嘅願咪就係想靚啲咯，咁樣咁又回應咗咯喎。嗱，一個健康啦，一個靚啲啦，咁係許咗嗰個願之後咧，其實咧就有啲嘢發生，或者有啲人出現，咁就會令到咧你係可以達到嗰個你想要嘅效果咯。咁所以有啲嘢咧，大家又要明白一樣嘢就係我哋嘅點樣講咧？我哋嘅心想事成，我哋要行出嚟嘅，就唔係話你今日許咗個願，聽日起身噗一聲你就變咗第二樣嘢，唔係嘅。你中間有個過程係有啲實質性嘅嘢發生，或者有啲實質性嘅人出現，咁然之後你係真係要去體驗，或者你要去進入一個譬如即係認識一啲新嘅人啊，去接受一啲新嘅你唔識嘅嘢啊咁樣，咁而係達至到你提高咗你嘅狀態，而去到你想達成嘅嗰個目標，或者即係叫做願望達成啊，或者心想事成啦咁樣。咁所以呢個就我想分享俾大家啦。我哋情緒穩定，或者我哋唔好咁多雜質。嗱，之前我講嗰個高管女士就係啦，佢開始將佢嗰個感性世界去放埋一邊啦，開始面對一啲挑戰啊、屋企嘅壓力啊、公司壓力，將個大腦即係將個理性嘅世界擺翻喺面前。咁咧，你首先你就唔會覺得困擾先，因為一切都係可以用理性嘅分析去做翻個理解嘅時候咧，佢唔再困擾咧，佢個情緒就會穩定。情緒穩定咧，佢個內心世界同埋佢個身體嘅能量值咧，亦都係會係趨於穩定，趨於冇咁 collapse。因為之前係佢情感用得太緊要咧，就會令到佢好 collapse。咁今次咧快速堅強咗好多啦，咁我就好開心見到佢可以。我尋日都讚佢，我話你終於將個理性頭腦放翻出嚟啦，咁樣我已經 remind 咗你 N 咁多年啦，但係今年真係見到佢有進步好多咁樣。咁所以大家見到啦，其實佢一路有進步嘅時候，佢咪會升職咯，咪會升職加薪咯。咁升職加薪完之後，又會有一個挑戰嘅喎，因為即係你一不斷向上行噶嘛。咁但係當你係曾經喺唔同嘅階段，你 overcome 過一啲嘅挑戰嘅時候，其實你用翻嗰種勇氣出嚟，用翻嗰種你曾經成功過嘅一個方法出嚟就係頭先我所講啦，理性啲將啲事情拆件細去分拆解綁，即係拆牆鬆綁解翻啲裂，咁然之後就慢慢又可以推進嘅。咁呢個就係啦，大家唔好太過感性，即係感性係幾時用咧？我其實我自己都唔係好將呢一樣嘢擺得好高，因為除非你係作詩嗰啲詩人啊、作曲家啊、藝術家啊，即係嗰啲好需要將個情感去放喺你嘅工作上嘅，咁我覺得嗰啲人係可以
即有必要添啦嚇，有必要將你嘅情感世界去盡情流露啦。咁但係唔係個個係呢類型嘅咁藝術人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翻嚟現實嘅工作嘅時候咧，係真係要多少少理性頭腦。咁所以理性頭腦嘅存在係可以幫你釐清咗好多狀態，而減低咗你好多糾結，因為即係叫依家個 term 叫內耗啦。即係裏邊嘅損耗啦，減低咗呢個損耗，可以 keep 翻你自己有個高嘅能量值。咁而高嘅能量值就有助於你再去投射或者再去顯化你生命裏邊你覺得有興趣再去進入嘅，或者一啲嘅你嘅願望啊，所謂嘅心想事成。所以同大家分享就係話，最緊要你想心想事成咧，就係要清理多少少你自己嘅情緒嚇，唔好俾一啲負面情緒啊、負面習慣啊，去障礙咗你自己去進入心想事成嘅呢個狀態咯。咁所以係咯，符合翻我今日個 topic， 實現心想事成嘅秘訣。咁啊，希望係可以帶到一個啟發俾大家啦。咁仲有啲咩咧？係啦，到時我本書出咗嘅時候就再通知大家，或者可能做一啲 recap 啊，或者點樣啦，我都唔知啊，因為未諗到咁遠啊，依家都係好多嘢喺手咁樣咯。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就你哋唔好 PM 我邊個 app 啦，即係你哋唔使揾到我噶啦。總之我係識新朋友嘅啫，識到識唔到唔識啦，冇乜所謂嘅，即係都係嗰種狀態，就話 let it flow 令即係讓自己去喺一個體驗啦，新嘅體驗中去流動啦，即係永遠係會帶俾你一啲嘅好 interesting、好有趣嘅一啲嘅新嘅感受啦。呢啲都係令我哋能夠樂在當下嘅其中一個元素啦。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